媽，你有幾多存款啊？透露一下。我點解要話俾你聽啊？我冇其他意思。我知道你冇其他意思，但係我有幾多存款要話俾你知咩？嗰啲係我個養老錢，你唔好成日諗住佢。唉，我唔係掛住你啲錢啊！你老咗唔係仲有我咩？你驚咩啫？我都知道你好孝順，但係我可以依靠你咩？邊個有啊，都不如自己有啦。過多2年啦，我同你老豆老咗嘅時候，有咩頭暈身㷫，唔通我伸手問你攞咩？唔係話阿媽唔相信你，講真啦，你都唔會話唔俾。依家社會壓力咁大啊，你連自己都未顧得上啦。再講啊，哪怕你係俾錢阿媽，你都係得1/2嘅決定權，你仲要同你老婆商量一下，你自己有個小家庭，阿媽我啊都唔想活得咁狼狽，更加唔想成為你哋嘅負擔。仔，阿媽存嘅唔係錢，係幫你哋減少壓力嘅資本。我存嘅係我自己嘅底氣同埋尊嚴。